Hello， 大家好啊，芬芬姨啊，今日芬芬姨呢就想同大家分享多味甜品，就係北海道牛乳布甸，就係呢隻北海道特選3.6牛乳。我哋想做個布甸喎，咁呢首先呢，我哋就要預備我哋嘅魚膠粉先。嗱，魚膠粉我哋用普通嘅魚膠粉已經 OK 㗎啦。咁我譬如選用呢隻啦，咁就有10個 gram 嘅魚膠粉，10個 gram 嘅魚膠粉。咁我點樣做呢？我哋就首先呢，呢個呢就係滾水嚟嘅，呢個係滾水嚟嘅。咁我哋就唔需要加滾水，我哋只係呢需要加室溫嘅水。呢個係室溫食水室溫嘅水，加大概2個湯匙，加咗兩個湯匙喎。嗱，咁我哋俾大家睇清楚。嗱，咁樣慢慢，首先咁樣加咗2個湯匙呢啲普通湯匙嘅水。我哋呢個份量呢，大概呢就做4個啫喱杯。我哋做4個啫喱杯，4人份量嘅。咁我哋今日選用嘅啫喱杯呢，亦都稍為大咗少少嘅。咁如果你哋唔用咁嘅份量呢，你哋就自己去酌量加減咯。我哋呢度呢，就唔使加，唔好加咁多水喎嚇。咁我哋呢度慢慢，呢個係室溫嘅水，唔係即係唔使用冰水，又唔使用熱水嘅，食水嚟嘅啫。嗱，首先咁樣將佢加咗水，將佢略為咁樣撈咗先。然後呢，我哋呢個係滾水嚟㗎，係滾水嚟㗎。咁我哋坐落去，收薄身啲嘅。等佢呢就可以直接可以興到個底咯。而家我哋嘅作用呢，就係用呢啲下邊嘅係滾水，係想將佢呢下邊嘅熱度呢去溶咗呢啲魚膠粉嘅。呢個係喺咩度啊？就唔需要再加水咯喎，而係用個底嘅熱力將佢咁樣推開，溶咗啲魚膠粉。嗱，我哋要慢慢做咗呢個步驟先嚇。緊咯，但係仲未得嘅喎，仲未夠溶嘅喎。但我哋又唔可以加熱水落去喎，加熱水落去嘅效果呢就唔好嘅。所以呢度有少少竅門啊。嗱，一步一步，芬芬姨呢就想盡量呢喺大家面前呢做咗，希望可以做到個過程，等大家可以一齊跟住做咯。同埋所有材料呢，我用嘅材料呢，就會公開俾大家睇，咁大家多個選擇。咁你亦都唔需要一定要用我呢啲牌子嘅，咁你或者慣你自己口味都可以㗎，唔需要刻意話一定要跟到足嘅。嗱，我哋呢度呢，就已經有溶咗好多啦，係咪？同正話呢，就咁加水呢，已經係唔同㗎啦。嗱，係咪？會倒咁啲熱水，然後將成隻碟呢坐咗落去先，即係等佢 keep 住呢個溫度咯，等佢唔好再結翻咯啲魚膠粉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呢度呢，亦都可以差不多啦。咁我哋點樣做呢？就唔好就咁攤咗出嚟喎，攤咗出嚟呢，佢凍咗呢，又會唔同噶咯喎。嗱，我哋將呢啲係滾水嚟㗎。嗱，試下坐落去，嗱，咁樣坐住佢。但係又唔好高個面咯，咁一路坐住呢個魚膠粉，咁咪 keep 住呢個溫度咯，咁就唔會結咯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呢個呢就擺喺度，一陣間再用啦。咁我哋攞個量杯啦，我哋開咗呢個牛奶，記住啊，芬芬姨第一次同大家分享呢，就話一定要洗乾淨隻手喎嚇。咁呢，我哋呢牛奶呢，我哋用500毫升。就呢度個量杯呢度係500毫升啦。時呢需要咁樣量住嘅。咁但我哋落嗱呢度500，將個牛奶倒落去，記住唔好咁大火，倒晒我哋啲牛奶落去。好啦喎，咁呢就記住千祈唔好大火喎。我哋啲奶呢唔可以煲到佢大滾㗎。我哋呢，然後呢就加我哋嘅砂糖。份量呢就係40至45個 gram 㗎啦，聽唔聽到咁樣？呢啲咁樣沙沙聲嗰啲呢，咪啲砂糖嚟嘅咯。
細火嚟嘅就唔好用大火啊！啲奶咧千祈唔好煲到卜卜卜卜咁咧起晒泡咁咧，咁個布甸咧就唔好食噶啦。咁我哋咧就攞翻我哋嘅魚膠粉啦，嗱佢 keep 住，因為我哋咁樣晾住咧，佢 keep 住咧咪就都係咁咯，就唔會話傾翻咯。好啦，咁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將個魚膠粉咧，咁佢到形較翻細，再細啲，要等佢慢慢溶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咧？啲魚膠粉咧未溶得晒㗎，但係咁如果我哋發覺個奶咧開始如果太滾咧，我就將佢熄咗火去，即係熄咗佢，等佢熱力咧將啲魚膠粉咧再開溶佢。呢啲咧未溶得晒嗰啲魚膠粉咧，我哋一陣咧要揾個隔籬咧隔咗佢㗎，咁咧個布甸咧就會更加香滑啦。我用呢個北海道特選3.6咧，我係中意佢個奶味重咯。但係如果你唔中意牛奶味太重嘅話咧，你可以用翻普通嘅牛奶都可以㗎。落咗鮮忌廉咧，就等佢再香滑咯。如果你哋嫌鮮忌廉太多太漏嘅咧，咁你就將佢減份量。但係你哋減份量之餘咧，就加翻牛奶嘅份量喎。譬如如果你減50或者減幾多ml嘅淡忌廉咧、鮮忌廉咧，咁要加翻同等份量嘅牛奶，即係啱翻個比例咯。好啦，我哋熄咗佢啦，已經可以差不多噶啦。咁我哋就用呢包啦。我哋又開牌子，咁你哋可以試下呢隻牌子啱唔啱大家味道啦。嗱，我哋呢啲係鮮忌廉，睇唔睇到啊？即係攤翻室溫先，然後加落我哋嘅啫喱杯，先至可以擺落雪櫃噶嘛。因為佢哋要預備我哋啲啫喱杯咯喎。攞翻個隔離喎，咁咧就咧希望唔好爛咯，因為真係爭啲㗎個效果。嗱，我哋咁樣隔咗佢，只係將佢咁樣一杯一杯做咗，入咗落個啫喱杯啫，好簡單嘅呢個。譬如呢啲咧，你已經攤凍咗啦嘛，咁你又可以叫啲小朋友幫手咯，加翻個蓋啦。如果冇嘅咧，或者你要吸翻保鮮紙啦。咁我買呢隻咧，亦都好經濟嘅啫，係呢隻就咁係呢啲咁樣，呢啲我記得應該好似12蚊一包咁樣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咧，我正話整嘅份量咧就啱啱做咗4杯啦，4杯呢個啫喱杯嘅份量啦。呢度好污糟添。嗱，呢啲咁樣泡泡咧，記住我哋將佢滗走啦。呢啲泡泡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已經可以將佢吸翻個蓋，因為保持衞生啊嘛。咁然後咧就可以擺落雪櫃。咁3個鐘之後咧，我哋就我哋一齊嚟睇下我哋嘅製成品，好冇 ？OK， 轉頭見。嗱，我哋咧已經將佢咧擺咗入我哋個雪櫃咯喎。咁我哋之後咧就大家睇下，大家俾啲時間佢凝固咯喎。咁同埋咧要同大家講，就擺喺雪櫃裏邊就得噶啦，就唔需要擺冰格噶喎，千祈唔好擺冰格喎嚇。嗱，好啦，芬芬姨又見到大家啦。咁咧，我哋呢個北海道特級3.6牛乳布甸咧，就已經經過咗2個半至3個鐘嘅凝固之後咧，喺雪櫃啱啱拎出嚟啦。咁我哋大家睇下個效果咯喎。嘿，睇下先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嗱係凝到㗎，凝固到㗎，睇唔睇到啊？好開心啊！睇下佢裏邊呢，夠唔夠滑咯嚇？睇下先，噔噔噔噔，嘿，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就係咁樣啦，咁樣，大家滿唔滿意呢個效果呢？好啦，嗱，我哋呢個北海道特級3.6牛乳布甸呢，就已經又完成咗啦。希望你嗰個都可以做到啦。希望你哋都中意喎。咁我哋芬芬姨呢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另外嘅小主意咯喎。好啦，我哋下次見啦。
拜拜。